東圍，我問你啲問題啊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一堆沙加一堆沙對幾多？一堆沙加一堆沙，咪等於11咯。錯，一堆沙加一堆沙，佢仲係一堆沙。第二個問題，阿媽啱啱買咗炸雞好食啊，咁佢嗌咗10兜啦，嗰兩個嗌咗10兜，咁10兜入面有5個炸雞喎，咁請問總共有幾多個炸雞啊？總共有5個。錯，大概50，加埋一齊50。有一個問題，拜拜。係我創造嘅有趣問題。假如1等於4，2等於8，3等於12，4等於1，請問5等於幾？ 5等於1。錯。5不就等於1嘛？係咪講錯咗？5不就等於2嘛？哎呀，睇！恭喜我國勝，好嘢！師生話你要多練啦。哦。好精彩就係我哋，冇錯我係師生部，唔係一sorry，唔緊要。唔好意思啊，觀眾，唔好聽佢講嗰啲嘢啊，拜拜。